赤裸等幸兒 ，Bosco 話：我有阿媽生啊！佢哋拍拖咁多年，最近搬埋樓上樓下，都已經唔係咩秘密啦。但係真係冇諗過 Bosco 會 open 成咁噶。就上個禮拜五唔使開工嘅 Bosco 喺屋企剝光豬除咗煙，原來係等幸兒上嚟。拍完古裝劇趕到嚟嘅幸兒，仲好細心幫沖完涼嘅 Bosco 抹身，兩個又遊房，嘴到出廳添。不過原來同阿媽住嘅 Bosco 有鋪屋企攞男人，隔咗幾日又剝過。咁嗰個係我睡房嚟噶嘛，我自己沖完涼，咁我自己喺間睡房度未着衫咁周圍行都 OK 嘅啫。我只係想講一句，我都阿媽生，呢件事都可以講話係超越咗我底線，其他嘢我都唔係好想講。嗰日同幸兒有親熱動作喎。咁大家樓上樓下其實都喺即係都會去對方屋企食飯嘅，只能夠小心啲咯。但係我覺得我做藝人啫，唔係坐監咯。我都想有翻屋企有少少自由。唔通以後我翻房我都要包到密密實實嘅？咦，我媽都會有陣時喺個房度換衫嘅喎，即係咯，大家尊重下啦。幸兒尋日話唔回應單嘢，而 TVB 喺尋晚發聲明話呢啲係侵犯他人私隱，會保留法律追究權利。